講真啦，實情我一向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人，因為我樣樣咧，我處理我唔開心嗰啲情緒咧係好快過嘅。我係一個besides forgiving， 我係好 forgetful 添，OK？ 我唔係好記得，我係一個炮仗頸，又冇乜隔夜仇。咁我又唔會，我以前有句名句就係我失戀都唔失眠嘅。Maggie 參與嘅社區活動咧，大部分都係義務性質，不求回報。好多時候嘅佢咧，仲唔單止出錢出力，仲樂意花好多時間咧協助統籌。但係 Maggie 喺活動裏邊咧，獲得助人為快樂之本嘅成就感。再加上有家人同埋朋友嘅陪伴，唔單止豐富咗佢嘅晚年生活，亦都令到佢嘅生活越嚟越年輕，越嚟越健康。存好心，做好事，說好話，咁啊俾人哋方便啊，俾人多啲支持啊，俾人好多希望，俾人好多快樂啦。人哋快樂，我又快樂噶啦。